限定宮崎駿收藏卡包登場啦！首先嚟睇咗我哋嘅獎賞先，噔噔就係我哋嘅靚靚收藏卡包啦。跟住一齊估下呢個咩嚟嘅？噔噔係宮崎駿嘅稀有卡合集，之前從來都冇出過噶，成 set 咁樣一齊放，超級靚。接住落嚟就睇下我哋有啲乜嘢靚靚嘅款式啦。你可以睇得到，今次呢，我哋嘅每個唔同嘅款式都非常之用心嘅，有呢一啲嘅特別卡牌，非常閃，仲有呢個磁力，都係好特別嘅。跟住仲有我中意嘅喐喐卡啊，你睇下，非常特別，同埋窗口卡呢啲每一張呢出到嚟嘅效果都非常之閃，非常之好睇嘅。唔知呢，你又中意邊一張呢？佢雷射閃閃，同埋背後都非常之用心㗎佢。然之後睇下 Q 版，好 Q 嘅，仲有紅豬啊，呢個都好搞笑啊，佢個樣。環卡嘅閃閃都好有氛圍嘅。抽到拼圖就有限定特典包，透卡都係我最中意嘅款式嚟㗎，仲有佢都非常唔錯。等我剪幾包出嚟俾大家睇下唔同嘅款式先。實物呢效果都非常，哇，閃到呢超級無敵靚啊！咁啊睇下你哋今次會唔會抽到你哋中意嘅卡啦？有冇邊張你哋特別中意嘅呢？今期我哋係25蚊一包，有加抽玩法，抽中拼圖帶走限定特典包，仲有抽到 SSR 加抽2包啊！